貴啲梗係靚啲㗎。係啲燒豬有胡椒嘛？嗱，有胡椒咩燒豬啊？減定係嘛？大佬，你買嗰啲全部種植㗎。係啊，嗰啲種好多地方都唔得呢度。豆醬南橫財就手喎，豬橫脷。大家好啊！今日嚟到新會嘅白石橋市場，白萝卜，買蘿蔔。很好的呢。哦，好啊。哦，粽子啊，都有啊。油饺啊，什么都有啊。軟軟糯糯的。ăn tàu thêm cô bông, sẽ cháu.吃那个，有个不语啊。对，吃它。这里有芝麻的，他吃那个没有？這個好吃。燈盞，燈盞膜。燈盞膜。我哦們廣西叫燈盞膜。哦。廣西特。有個血腸。那个啊，芋头、红薯、酸菜、这个里面是咸的还是甜的？花生，哎，这个人是不是？啊，有的，我们都有。赶快有人买。啊，我们不会做啊。邊度買㗎？奶奶帶你來，教我們一下。啊，哦，還要純糯米的不？我們不會做你們廣東的這種啊。嗯，好香。肉葱。嗰個瘦肉腸咧，係多少錢啊？你個瘦肉腸俾唔俾葱啊？冇乜所謂，都可以。阿姨，哎，嚟啦嚟啦嚟啦！兩個人攞啊，幾多啊？
自己加啲豉油。好。哦，你做咩唔散爐啊？牛肉條雞要2蚊㗎，4蚊啊，4蚊多6蚊。2個。8塊，牛骨粥2塊，來2塊。我淨係翻喺個瘦個大蛋嘅。啊，老闆。廣東嘅腸粉。嚇？打包係咪？新會嘅腸粉仲賣到4蚊啊！嗱，依家好少見到啲咁嘅細嘅蘿蔔乾賣嘅。係啊，嗰隻蘿蔔乾好好食嘅。好食啊！翻去洗一洗水就得㗎啦。哦，幾錢斤啊？呢啲啊？嗰啲7蚊斤。哦，呢度可以喎，嗱，好細條㗎啦。好好食嘅，你可以試一下嘅，好好食嘅真係。哦，又唔鹹，跟住就咁洗一洗水。咁洗佢㗎，哦。啲大頭菜。有揸冇揸啦，就覺得打埋得個手啊，你試下，冇打得回。睇睇嗰啲正式大頭菜嚟嘅，咁大隻嘅。哦，咁大隻啊？係啊，嗰啲頭菜叫琴樹頭菜啊嘛。琴樹頭哦，哦。啊！嗰啲正係傳統啊！係啊係啊係。傳統製法，你翻去總言之，你按照我教你咁樣，洗一次水佢就避咗啲水佢，執少少鹽落去浸8分鐘左右就得㗎啦。哦，就好咁樣。淡口，好好食㗎啦。哦。你嚟炒下豬肉啊，或者蒸下魚啊，都好好食㗎。講句唔好聽啊，3、4個人蒸魚，你咁多就夠一餐㗎啦。係係係。佢俾少少螺蒸啊，佢好好味㗎。係。人流好勁。喺呢邊，喺呢邊。要，揾埋個大口一個。唔清楚，我稱下先，應該係10蚊左右吧。我哋又唔知㗎啦，砂糖桔2個半，呢啲好老樹。呢啲老樹係嘛？排骨20。唔係啊，海鮮都必然有啊，煙殼類啊，啲扇貝1蚊一隻啊，啲青口先平，10蚊3斤。嗰個橙啊，咩都水落灼食嘅。哦，灼食佢啱啊，係。好肥好靚。哦。係啊。
西蘭花2個半。啲番薯乾幾錢斤啊？嚇？10蚊係嘛？哦。哎呀，2、3啊，好多錢？荔枝就係燒雞。好靚嘅燒雞，金黃金黃嘅。33、48，還嚟20啫。淮新，咦入菜啊係。嗱啲黃芪60蚊，65蚊斤啊呢啲。嗱嗰啲北芪又平，可能39。一黃芪同北芪有咩區別咧？咁樣嗱對比下。喺呢個市場買啲椰子咧，居然係7蚊一個啫。平啊？平貴啊？平。冇個平。哦咩啊？啊，佢個還俾錢咧？微信收款12元。微信收款14元。可以呢個價錢可以買6蚊斤，係啊。又係中國農曆年時間啦。鹽焗核桃啊！哦。紙皮核桃，呢啲核桃係粗啲嘅呢啲啊。呢種咧就冇咁粗嘅，表面就係比較平滑少少嘅，有2種喎，係啊。各式乾果，咦？陳皮瓜子啊，可能新會先有㗎啦。陳皮瓜子啊，水煮瓜子。陳皮花生8個半。哦，紅衣花生原味哦。原汁原味啊！哇，好多揮春，結連。
就係連埋黃芪一齊沖水飲啊！嗱，啲傳統市場咧一定有草藥賣嘅。係個一字㗎，咁樣真人個威度真係。草藥啊！你記住。老人家就咩咧？風濕痛啊、骨痛啊咁啊，麻痹啊，佢自己都知自己時間先呢度好黑嘅，嗱依家散咗雨啦嗱。係。你話扭就唔散雨，好多時候，如果又腫嘅咧，連續搽2日到3日，你試下佢，你扭親、跌親、觸親、撞親、揼親都得。各位按翻第1日嘅價錢，我送多瓶嗱，啱就帶。50蚊。50蚊有3瓶。哎呀，我这。佢個人都可以做啊，係啊，係個咪跟好嘅話，係啊，我覺得呢個我都覺得好嘅，我覺得唔錯啊。45蚊一兩佛像，都可以下啦就。便宜兩啦。梗係價錢1分錢1分貨，貴啲梗係靚啲㗎。係啦，買黑子個齋食嘅。蠔豉仔100蚊斤。口感味道唔同㗎，呢個都要好似正銀魚仔13蚊兩，13蚊兩隻103蚊斤啊！呢度有啲豬皮。好多雜貨啊！我哋啲燒豬有蠔醬嘅嗱，有蠔醬嘅燒豬啊！冇蠔醬嘅燒豬你唔好買啊！哦。減定係嘛？唔要啲咁定，啲指數係倍增，係兩年㗎，4蚊條嘅咧。OK。點解我咁靚女？辣椒葉啊！哦，3蚊斤啊！即係啱放晒視頻咁3個半一斤。不過呢個市場出名平嘅喎，你叫佢賣3蚊俾你啊3蚊唔賣。唔賣。老闆喊3蚊賣我。咦？呢個市場好大，成條街從頭到尾有成公里長。嗱，有冇人記得呢啲咁啊？呢啲叫做慈菇啊！到年底時分食呢啲咧，又粉又甜嘅嚇，唔會澀。5蚊斤。啲粉葛啊，啲咁大條嘅粉葛，係咪粉葛嚟嘅呢啲？冇爛，放2個月都唔會爛，你放心。我啲麻子如果爛就冇人買噶啦。唉，你又冇我買過咯，到2斤嘛，你斤幾個咯？3蚊斤你。
攞個8蚊啊！我使乜而家冇人行我？要攞10蚊咩？嗰啲4蚊，嗰啲3蚊，呢度。嗰啲人買過啦，買過佢咁買咁多。我哋嘅站乜嘅啦，都定落嚟。你真係那個多真啲啊！我上增加都得幾時？嗰啲話貴，嗰啲同價平啲買嘅㗎啦。1蚊啊，個包行哦，係你個包行哦。啊，係啊，我啲包行啊，要量。呢啲咪識啲即係係啊，我啲大嚿啊，好有㗎。睇下幾大嚿，好犀利㗎。À, 攞一嚿咧。埋兩嚿埋單，係9蚊錢啊！9蚊啊！唔係呢啲手工做嘅，即係自己做嘅。睇下幾靚。啊，係啊。你幾犀利咁大嚿嗱，大嚿㗎。係啊。À, 1嚿4蚊半。哦，老公餅，哦，哦，老婆餅係圓嘅，咁樣。呢個係老公餅，呢叫做老公餅。有少少南乳咁啊，應該係。我上次買嗰啲咁大條200蚊1斤，我攞到嚟賣啊！我茂名下邊噶嘛，你幾時講我都打過嘛，你知啊？但係你見埋嗰啲薯仔都冇同噶，同日有啲人佢就長期賣佢，我肉擔得好緊咧。佢就識貨，佢一嚟到佢就同我賣啊！你以為？記得牛大力噶嘛？牛大力啊！哇，咁乾嘅。誒，我大軍啊，一濕佢黑心噶，冇同噶，大佬。你買嗰啲全部種植噶。我記得大軍啊，我咁遠冇得噶，你磅賓州都冇得一磅佢就黑心，一係我挖啲咁大條嚟，冇幾多嚿賣，冇放得到啊嘛。你見晚我5支毛頭賣齊就冇有，嗰啲人賣齊佢有，你賣嗰啲又冇用喺焗流黃我話你知啊。啊！佢買30蚊錢，你見嘛？剪開煲得幾多次啊？你唔係佢乾嘅又唔一樣，價錢又唔同。冇係喎，濕嘅賣200或者濕嘅喎，粥嘅仲貴啊！係喎，冇放得到嘅，嗰啲嘢放佢窿心個。佢嗰時你見嘛？凍到佢啲味道冇得，佢放水放啲嘢凍到佢就保鮮冇蝕錢啊嘛。咁係。記得你一挖到電日就蝕㗎，你冇放流黃焗到都蝕嘅。哦。你以為你買到靚嘢食啊？有乜先諗？嗱，我啲地擔頭自己挖，我同嗰啲都冇同嘅，啲轉斗係大山。你下個我茂名取，我高州嗰度過，你見嗰啲山嚟，我話你知。有啲全部係靚㗎，好大條㗎，你見咪嗰啲係薯仔㗎，你睇下冇同。有冇得㗎？你買嗰啲大到度冇有咁靚㗎。啊！你去白橋嗰度，你去白橋嗰旅遊就係我哋家鄉㗎嘛，我哋荔枝龍眼特產。呢個需要點賣呢隻？我咧賣50蚊斤啊！你大軍啊賣得濕個20蚊我都賣咯。哦，即係牛大力加嗰個天母兔啊，啊，哦，煲雞嚇。啊，我能煲雞，你煲乜嘢啫？哦，新會。呢邊行入去咧就係城東市場。城東市場。焗出臘腸。嗱，呢種臘靈魚乾咧，就係用豆醬臘嘅，30蚊一條呢啲係。
好多地方都冇㗎呢種嗱，30蚊一條，好大條啊！呢啲2斤你預晒㗎喎。呢啲幾多錢啊？35蚊8。包括呢種都係啊，用豆醬立㗎，係啊。係，呢啲38，嗰啲頭先38嘅。呢啲一定好食㗎啦。呢啲36，28嘢，嗰邊有皮冇皮嘅28。嗱，有冇見過呢啲？辣豬橫脷。呢隻8個買啫。橫財就手喎，豬橫脷加豬手啊。哦。23、25一斤嘛？食唔晒喎，有咩㗎？你夏天就唔可以，夏天就一定要放冰箱，冬天可以唔使放。放個冰箱係，我意思話，即係冬天可以唔使放，因為我哋寄出國嘅話，都係1個月寄出去都冇問題嘅。不過我哋有啤真空，呢啲冇。寄唔寄到咧？寄到美國其實。寄到啊！我寄馬來西亞、美國啊都寄到啫。美國朝早就3、4個咯。下午肯定要休息一下嘛，好累的，你知道嗎？啲練牛啊！哦，練牛係咯，586蚊好冇？5蚊啊，9啊。32蚊斤咧又要，係啊。啲台山羊啊，32蚊斤。啊，好啊。好味。花生椰絲白糖。素角呢個係。係啦，俾定佢哋。紅雞肉20蚊咁。攞個手過嚟。花生糕啊！係啦，呢個嘅咩事？呢隻烏合。你睇下，姜醋蛋啊！唔係，有姜嘅13蚊一碗，要一碗。姜醋蛋5蚊3隻。35蚊斤。呢就做咗10幾20年啦。10幾年係嘛？哦。18、9年啦，喺啲
幾好。自己都攞嚟食㗎。唔錯，仲有啲骨細骨啊。可能覺得唔係啊。南乳豬肉，哎呀呢個南係。15蚊係。好。公司喺你邊啊？兩碗。喺度車啊！就拿走了，就在我的青菜。